喂，大家好，我係沙皮啊！咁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新卡組啦，就係雷爵卡組啦。咁其實呢個雷電家族咧，咁其實都唔係呢個卡包出嘅，咁係對上嗰啲卡包出嘅。咁點解而家先拍咧？咁正正就因為咧，而家又出咗呢個雷之制裁喺新卡包入邊陷阱卡嚟嘅。咁咧之前都建議大家抽噶啦。咁其實唔知大家有冇抽到啦？如果有抽到2至3張咧，咁其實就可以玩而家呢個卡組啦。咁其實呢副卡組主要嘅玩啲咩呢？最主要嘅combo 係啲咩呢？咁其實就係咁不斷咁通常召喚我哋嘅雷電家族嘅成員。咁但係呢，由於我雷電能量唔齊呢，咁我就見到雷族原來有一張咁嘅卡，就係呢個計算器人啊。咁就係話場上每一隻怪獸呢就會。即係計佢星數啦，一粒星係加300攻啦，2粒星加600攻啦，咁自己本身係600攻啦，咁再加埋其實當你有2隻雷電家族喺場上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再加埋你張頂天立地嘅場地卡咧，咁就會變3200攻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副卡組就主要玩呢個咁嘅 combo 啦。咁啦，其實我哋點樣去到召啲怪呢？咁其實一開始咧睇你輕有咩啦，咁當然咁其實咧大家主要記住嘅就係話，即係佢有而家我副卡仲有3張唔同嘅雷電家族，一張係銀色嘅，一張係綠色，一張係紅色嘅。咁咧其實咧佢嘅用法就係話我綠色出嚟就可以照到紅色啦，但係綠色唔可以照翻相同嘅卡嘅。咁其實又變相我有機會開槍咧就照晒3隻雷電家族嘅，即係如果你一開始捉到3張唔同雷電家族嘅話，咁如果你捉到3張唔同嘅雷電家族咧，你再 set 多張後場咧，咁其實你即係雖然你攻擊力唔係好高，但係你嘅控場能力都有喺度嘅，因為其實你後邊有啲手掣啊，加嗰啲橫衝直撞啊，咁其實咧係好用嘅，因為你手掣係咁掣自己嗰啲雷電家族係咁拉啲手過嚟又打都得，你橫衝直撞又得，咁其實咧就係咁啦。呢副卡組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即係你見到一啲好高攻嘅，咁其實就落到呢張計算機器人啦，就3200攻一出場嘅，都壓到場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我裝唔到呢個即係計算器人呢，咁點搞呢？咁其實呢，我條片入邊都有幾場我係裝唔到，但係其實都可以打到對手嘅，其實都冇咩問題嘅呢副嘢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有3張雷電能量咁點呢？咁其實你照翻用呢副卡組呢，將3張計算器人換3張雷電能量呢，其實會仲快仲勁啲嘅。我個人覺得啊，因為我冇3張雷電能量，所以我砌唔到呢個咁 combo。咁同埋呢副嘢就我落少咗一張雷電哥哥嘅。咁因為其實我冇雷電娘娘咧，咁其實我又覺得唔使落咁多雷電哥哥嘅。如果你有3張雷電娘娘咧，你就可以即係其實冇話3張，你有2張其實已經 OK 嘅。即係你2張你可以抽一張，即係如果你有2張雷電能量嘅話，你可以抽晒3張呢個計算器人啦，換2張雷電能量，換多張雷電哥哥。其實呢副嘢我覺得會更加壓場，更加快嘅。咁而呢副嘢魔法陷阱呢，大家可以自己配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我配咗咁多次咧，即係呢個 setting 咧，其實係算一個都幾穩定、最順嘅一個魔法陷阱嘅配搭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如果你可能自己有多啲鏡壁嘅，或者多啲橫衝直撞嘅，你都可以加落去試一試。因為我鏡壁得1張，橫衝直撞得2張，所以其實我都落到盡啦，我自己嘅魔法陷阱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咁咧，其實呢副卡組仲有啲咩嘅特別注意嘅地方咧？其實都冇啦。咁即係我全部嘅打法都喺片入邊嘅，同埋我想講唔知點解咧，我琴日打咗全日嘅白金咧。有打咗好似差唔多4、5、6場咧，都唔知點解人哋一開槍咧係空晒俾我打，唔知佢咩事。咁我有幾次都秒殺咗佢嘅，因為一開始我裝咗3張唔同嘅雷電家族，一開始照咗3張出嚟肯打，佢已經死咗啦。咁唔知佢玩啲咩 combo 啊？咁所以其實呢副嘢有秒殺嘅能力喺度嘅，我覺得啊。同埋呢副嘢最盡分分鐘都可以去到傳說，我覺得。如果你有啲雷電能量嘅話，即係令到副嘢更加穩陣、更加咁快嘅話，其實 OK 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卡組嘅時間呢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 channel 呢，就可以訂閱我係沙皮啊。咁呢嚟緊我都會繼續咁出卡組啊。